嚟到一條魚嘅講學，我係 AD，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唔少咧有生醫卜命相，咁上集咧就再提及關於命嘅嘢啦，咁今集我哋繼續開始啦。上集我有提到啦，我哋呢一刻做嘅決定，其實就係我哋嘅情緒、自主意識同埋潛意識或者係無意識一齊進行嘅最終結果啦。係啦，咁點解要提到呢樣嘢咧？其實因為算命嘅人咧係要識睇人，你唔識睇人咧，你就唔好算命啦，因為你唔會算得好正確。點解？因為我哋個命行成點，其實每分每秒都係我哋自己作出抉擇而形成嗰個最終方向咯。咁既然講睇命其實係同人嘅性格好大關係啦，咁大家可能就會好奇啦。如果我比較熟悉坊間嗰啲 MBTI 嘅人格測驗啊、十型人格啊，或者係七色心理測驗啊，或者係九型人格啊等等啦，其實對我學算命有冇幫助咧？其實有嘅。咁我自己比較推薦咧就係九型人格。點解咧？因為九型人格佢有健康同唔健康嘅走向，呢樣嘢其實係喺算命或者係占卜嗰陣，其實都起到好大嘅作用咯。咁因為我自己學占星命盤啦，咁我可以講一講古典嘅占星同埋現代嘅占星有啲咩作用。就係古典其實去睇你嘅命格比較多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嘅格局啊，係啦。咁但係現代咧就係因應咧，因為你要知道其實而家呢個科技進步啦，其實大家可以通過一啲努力同埋唔同嘅途徑，因為而家佢可以令到你致富或者得到機會或者係得到人緣等嘅方式多咗好多套網路，咁所以其實係個狀態已經同以前有啲唔同，所以現代嗰個星盤其實某程度嚟講係佢係反映咗你可以你個可能性，應該咁樣講係啦，你個可能性。所以你問我其實兩者都要睇嘅，因為你走唔出嗰個格局，但係你可以將你個命格走到好大，即係好闊咯。咁其實因為而家古典同現代嘅占星命盤其實可以抄成個宮位嘅，所以影響都幾大嘅。另外可以提及，因為古代人比較保守，咁所以關於八宮同埋第12宮其實可以探索嘅領域好多嘅。因為八宮代表性啊、他人財產啊、偏財運啊，其實呢啲嘢其實喺古代嚟講，或者係比較正當嘅狀況下，其實唔會太推薦嘅。但係我哋而家知道，我哋偏財係包括埋彩票啊，包括埋投機嘅投資啊咁樣。咁所以同以前有啲唔同嘅。咁12宮就係包括集體意識啦、前世啦，同埋一啲好玄學上嘅嘢。咁所以呢兩個宮其實佢哋蘊含嘅信息量係好大嘅。只不過就係因為書籍其實佢可以得到嘅資訊太少，所以好難去探究呢樣嘢咯。咁另外關於好似莉莉絲啊、分神星啊，或者係嗰啲不變嘅行星，其實佢哋嘅資訊都好少。但係你轉完之後，你就會發覺啊，原來佢哋好多資訊喎咁樣。咁當然太多我唔講得，因為呢啲係個人鑽研嘅心得啦，係啦。咁但係前面啲乾貨已經可以話俾大家聽，希望對於學習中嘅人係會覺得好有幫助。我自己曾經喺學藝微精嗰陣係有諗過學八字或者紫微補足我星盤上邊嘅不足嘅。不過整下之後就發覺，原來星盤可以探索個位仲有好多嘅。其實好多嘢係我哋係未知數，只有不斷透過幫人算嗰陣開命盤嗰陣，你就會發覺啊，原來係咁樣睇嘅，咁樣睇嘅。所以就係我覺得係算命揀邊類型都唔緊要，最緊要係自己啱用就得㗎啦。係咁，如果你覺得你對八字有興趣，呢個紫微有興趣啲，你其實你可以高下吃嘅。不過就係因為好多嘢都係家族內傳，因為我都知道內地有啲係家族秘傳嗰啲咧，佢哋話準到冇人有，但係佢哋已經唔點樣出嚟睇盤，因為大家知道算命係泄露太多天機，其實係真係會做天譴嘅。我自己都試過有少少一啲意外，令到我之後都唔太敢亂免費幫人睇，係啦。所以喺幫人哋解盤嗰陣咧，記住要留意，有啲特別事情其實真係唔可以講太多或者講太明白嘅。
呢個就係無論算命師同占卜師其實都要留意嘅位咯。所謂竊天機呢樣嘢咧，其實真係要小心咯，係啦。所以點解講話其實占卜同埋算命其實佢哋要 bear 嘅業力係遠遠超出過人其他嗰啲工種，就係咁嘅緣故。不過好多做人都唔知啫，係啦，因為但係老師傅嗰啲一定知嘅嚇，係。所以如果只係純興趣自己學咧，冇乜問題嘅，你放心啦。但係如果你想用呢樣手藝嚟賺錢咧，咁你就要小心啲講嘢啦。咁關於命咧，大概講到呢一度啦。咁接落嚟咧，我就會開始同大家講武術最尾嘅一項常。